信咧，眼前呢位嘉賓咧，雖然我新相識，但係咧，我覺得佢應該心仔卜卜跳嘅，佢應該好緊張。先請呢一位嘅歌手出場先，就係魏振權，你好啊。係，hello，大家好啊，我係魏振權 Albert。係 Albert，係咪真係心仔卜卜跳咧？都真係真，因為要以教練嘅身份咧訪問都有經驗，但係以歌手嘅身份嘅訪問嘅經驗真係好少。係因為咧，佢就出咗咧你第一首嘅派台歌曲嘅咁啊，就係錯過了沒下次。但係先講下先啦，咁咧其實咧你就係前香港排球代表隊嘅成員啦，亦都係現任咧就係香港代表隊嘅排球教練啦，亦都係咧就係一位老師嚟嘅。OK， 好多身份嘅，咁但係咧係中間你參加咗好多個歌唱比賽啦，咁而家咧都係出咗自己嘅歌曲啦，咁反而仲想先問下先啊，其實你打排球都超過咗30年噶啦，睇你樣又唔似啦咁。多謝。但係我想知，我都知你應該係嗰陣時係一路練波，一路係練唱歌啦。咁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唱歌？同埋其實以前有冇諗過，喂，我想做歌手多過想做老師咯咁樣咧？其實個經歷就係咧，其實以前真係做運動員咧，即係雖然我唔係全職運動員啊，但係我要兼顧工作，跟住放工就再去訓練啊，即係幾乎日日都係訓練啊，仲要做教學咧，教波。咁即生活都幾悶嘅。咁有時咧自己嘅娛樂咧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咪成日話排孤獨等級嘅其中一個排名咧，就係一個人去唱 K。我真係會。你真係一個人去唱 K 啊？真係會㗎，真係會㗎。咁就當係一個調劑啦。咁你都可以即係減下壓啦，抒發下情感。咁其實嗰陣時係咁嘅動機嘅啫。咁但係慢慢都隨住即係自己慢慢退役啦。咁我喺甲一嘅比賽咧都打到35歲㗎。係，哇！咁就係啦，咁就想發展一個排球以外嘅叫做終身興趣咯，終身興趣。咁即係不論我手腳嘅勞損受傷都唔會影響到嘅。咁就開拓咗呢個唱歌嘅興趣啦。咁樣。係，咁但係你嗰陣時係即係唱歌做興趣啫。但我都見到你其實係有參加唔同嘅歌唱比賽，有啲咩驅使你覺得喂，我都試下參加歌唱比賽，上下個舞台先咁樣咧？一啲個人實踐，即係我個性格就唔中意俾自己停啊，或者冇目標。我仲有好多目標嘅人生，我成日覺得時間太少。咁就學咗一段時間啦，老師鼓勵啦，咁就話不如出去見識下啦。咁真係見識好多，真係見識好多。咁哇，原來坊間即係唱歌界別啊，哇，原來好多歌手都真係好犀利。我以為我咪去咗啲電視節目咁樣嘅，好犀利咁樣。咁就所以就初都用陪跑嘅角色啦，咁慢慢努力啦，咁都參加咗一啲比賽，開始有少少成績。我比喻為跟得上大隊啦，咁樣。係，因為咧，我見翻你嘅社交平台咧，其實你又自稱啦陪跑王啦，OK。咁但係咧，我亦都提翻咧，其實你真係去咗參加電視台歌唱比賽。哦，係。我隔住你個 IG， 我都感受到你應該當時係緊張到不得之了喎。咁啊，點解嗰陣時嗱？因為咧，我都好老實嘅，你係阿 Sir 嚟噶嘛，即係其實都好多學生都睇住阿 Sir 嘅表現啦。咁樣，咁你有冇擔心話哇？如果衰咗，我班學生咪知我衰咗咯？咁啊，又或者係當時係咪都真係緊張到不得之了咧？阿 Sir？都係。其實咧參加個選手咧就係一個偶然嚟嘅，真係偶然嚟嘅。點解咧？因為純粹好似啲人話好似人選港姐嗰啲咁咧，我真係成班朋友一齊去，係啊，一齊啦，電視城一日遊啦，咁樣。幾好啊！電視城一日遊呢個活動係啊，即係如果唔係，真冇乜機會入到去哇一闖。咁就覺得即係去體驗下啦。咁跟住咁好彩啦。咁唔止我一個嘅，咁佢哋好多都好犀利嘅。我一行有7個人咧，都有3個入到，我就係其中一個啦。咁樣咁當時嘅心態就係盡力做咯。同埋已經賺晒，其實都係好緊張，即係阻止唔到自己緊張。我成日話係阻止唔到。係啊，即係呢啲時上舞台咧，自己可能經驗仲係新咧，係比起我以前參加一啲亞洲錦標賽係緊張嘅，仲要咁。但係就都係即係同自己講咯，
即係起碼係要喺學生面前做一個好嘅以身作則啦，即係任何事情都盡力做咯，係啦。OK，我係完全感受到嗰種緊張，咁但係緊張過後啦，啱啱所講，唔係淨係陪跑啦，咁都有啲嘅成績啦，咁有咩驅使你覺得，咦係時候啦，真係要出翻首自己嘅歌曲咧？咁我嗰陣時開始唱歌，我有幾個人生目標嘅，係3個。咁一個就係選秀節目唔係嘅，反而係一啲自我實踐嘅為主嘅。第一個就係要考一個8級嘅國際認可嘅證書啦。咁我完成咗一個8級嘅 Rock School 嘅證書嘅，唱歌嘅證書、vocal 嘅證書。係啦，咁跟住，所以先至我做到第一步啦。跟住我就 exactly 喺隔幾日先至報嗰個選秀節目嘅。真係有唱歌證書嘅。係有，其實同啲樂器一樣，即係嗰個叫 Rock School 嘅證書咧，喺英國嘅。係啦，咁就其實有其他樂器嘅，但係其中一個係 vocal 嘅。係，其實我成日都話 vocal 都係一種樂器嚟嘅，係冇錯。咁就呢個係我第一個目標啦。咁第二個目標就係希望當時係1隻啦，不過可能而家會超過1隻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可以用一隻歌去紀念下自己嘅諗法啦、人生啊，好難得嘅事咯。我覺得自己唔算好講嘢好叻嘅，好唔算好識得去表達自己嘅，咁所以借憑歌寄意啦，咁就去做呢件事啦。OK，咁咯。第3就好遙遠啦。第3我就之前見過朋友咧，當時仲係有9展嘅。咁就開一個都好大型嘅，即係可能300-500人嘅演唱會。咁我話最終啦，會唔會人生可以有機會有一次喺呢啲咁大嘅場地開一次演唱會啦？咁都係我嘅其中一個目標。係啦，其實你嘅人生目標已經達到咗2個啦。係啊，唱歌方面係啊。係啊，即係我又覺得，咦，第3個我都期待你幾時會達到你人生目標啦。咁，但係 OK 好啦。點解係今年決定的起心肝，我要出一首歌，要憑歌寄意咧？第一就係開始覺得即係頭先講俗稱叫做個比賽上好似跟得上大隊啦。係啦，咁第二就係都認識到我嘅一位唱歌老師啦，喺上年係啦，咁因為上年又認識到一位唱歌老師兼音樂人楊庭軒先係啦，咁我都同佢我初係同佢由6級法開始嘅。係啦，咁我相處落，同埋跟咗佢一段時間，我覺得我覺得呢個朋友咯，有一定階嘅朋友，呢個老師嘅朋友我信得過，我安心啦，安心將我呢個叫做第一次交俾佢，咁就開始促成咗呢件事啦。係你嗰時跟楊庭軒老師已經唱咗學咗好耐歌㗎啦。其實唔係㗎，其實係啊，係我覺得我當時佢個機構都係佢一路都有教，但係佢自己喺上年就開咗自己個機構間學校，咁就做唱歌啦，即係教唱歌兼係做一啲錄音啊、音樂製作。咁佢自己同埋佢哋啲 partner 都定期後出新歌嘅，咁樣係啦，咁樣咁我就當然亦都喺佢度學到好多嘢啦，即係點樣去將首歌上架啊等等，咁樣去跟佢去了解呢樣嘢咁樣。係啦。其實咧，作為咧人生嘅第一首派台歌啦，咁都緊要噶嘛。即係嗰種機會就究竟我出咩曲風咧？我出咩嘅 message 咧？咁樣嗰陣時有冇都即係同楊庭軒先生都諗究竟我出咩歌同埋 message？係嗰陣時都應該好多歌曲嘅創作嘅第一步都係咁咯，就係同佢先即係雖然都有 keep 住見面啦，但係真係深度啲去傾偈啦。講下個人生啦，即係可能有唔單止唱歌嘅，咁可能喺排球上有冇啲乜嘢係冇把握到嘅遺憾啊等等啦，錯過咗嘅嘢啦，咁就亦都交流咗一啲我中意嘅曲風嘅，係啦，因為其實某程度都好感激佢嘅，佢自己嘅曲風係一啲比較 rock 啲啊 band 生啲，佢自己主流嘅曲風，跟住就專登為咗我就反咗一個自己嘅習慣，就創作一隻真係為我而做嘅曲風嘅歌曲，因為曲詞編監完全都係楊庭軒先生包辦晒。係啦，咁樣。OK， 咁點解係錯過了沒下次嘅？係啦，咁就即係有時咯，就係好多時就其實有時老師都成日會講嘅，拍膊頭唔緊要啦，下次再嚟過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喺你所謂下次再嚟過之前，其實都係要都唔知有冇下次嘅。係啊，係啊，即係有時真係要即係真係未必有下次。即係好似我最近參加咗一個國內嘅比賽咁，
哇！我見到嗰個場面，我心哇，可能真係冇下次。其實嗯咁他當時即係未必一定要攞到啲乜嘢最好嘅成績，但係可能起碼你要做到最好嘅自己出嚟咯。嗯咁不論唱歌啦，嗯以前排球都係啦，即係有時係未必係自己問題嘅，可能曾經因為做教練嘅時期啦，帶香港隊啦，咁因為一啲國家嘅，即係明明嗰年咧可以實踐到大家嘅心願㗎啦，可以明明已經將個排球帶到全國頭4嘅，諗住喺亞洲區想打頭8，係我哋嗰一代嘅教練嘅心願啊！點知打仗咁樣，旅遊預警咁樣，跟住就取消咗，咁都係一啲遺憾咯。即係將啲故事分享咗之後，就撮成咗呢首歌咯。我想知呢首歌你嗰陣時寫，即係或者係你同阿楊廷軒先生去傾嘅時候，係一種叫做我想勉勵啊，定係如果你就咁可能錯過了咪下次，可能係一種惋惜，或者一種可惜嘅感覺。都唔係嘅，都正面嘅，係啊，即係我有同佢講嘅，喂，我係阿 Sir 嚟嘅喎，首歌都要正面少少。係冇錯，係係啦，咁就即係佢個寓意都係即係去到即係經過努力咯，即係經過即係由可能即係佢個故事嘅 story 就係你由最初即係表現不盡如人意啦，咁去到經過好多努力啊，不論佢話佢個歌詞意思都差唔多嘅，即係我成日都同學生講嘅，因為所謂3數年意思咧，你真係投入一個興趣咧，你真係起碼你想就做到有啲表現有啲 achievement 有啲成就咧，可能真係起碼要投入1000日時間。係即係呢個係我成日同啲家長同學生嘅文化，因為佢哋而家可能幾個禮拜攞張證書就完咗啦咁樣。係啊，啲證書太易攞啦。係啊，咁但係我覺得你真係中意一樣嘢你去投入做。你係咩咯？你係要投入一個長啲嘅時間去深入去了解佢咁樣，所以就又係個內容大致係咁多，最終就會即係好正面啦。最終就係有成績啦咁樣啦。係嗱，今次咧就真係咧你人生嘅第一首自己嘅歌曲啦，咁啊入到個錄音室有幾緊張咧？非常，我人係好精神分裂嘅。我喺個教練席同埋喺個球場咧，我覺得我形容自己係好勁㗎。係。但係當佢有啲相對陌生啲咧，唔係自己好擅長嘅嘢。係啦，咁我都認㗎。其實我對運動嘅天分係一定係遠遠超過唱歌。即係運動咧，我學樣新運動咧，哇！阿 Sir 或者阿權你好快上手，跟住唱歌咧，我歷代老師都成日都係拍下膊頭，唔緊要啦，慢慢嚟啊咁啊。係呢個慢慢嚟，因為天分喺另外一邊。係啦，咁但係呢度就靠後天嘅努力啦。係啦，咁樣咯，咁就我突然間唔記得咗。放心，好多人都係咁樣嘅，你習慣，我都會習慣。即係會唔會真係有一種就係入到去錄音室係緊張到不得之了？非常唔順利，加埋自己個天分啦。跟住咧，初係即係成日已經有錄 cover 嘅經驗，但係因為可能件事對自己太重要，跟住咧即係重複咗，即係都我好多次啦，直情咧我有試過喺即係後尾借住文字啦，哎呀對唔住啊老師，即係可能我真係太緊張，同埋因為可能即係出咗嚟效果又唔好，要再重落成，跟住我真係唔係一個唔好嘅客啦，即係咩客啦，唔方便講咩客啦咁樣，跟住佢好咁啊好好喎，因為我喺個公司嘅群組度講嘅，因為係佢公司有群組專做到 production，跟住佢 PM 我阿權。我從來冇當過你係客㗎，你係我學生嚟㗎嘛，跟住我哋一齊錄到得為止啦，咁就好窩心啊，真係好窩心，即係唔係亦都唔係生，即係氹我，即係佢本身當然係一個收費嘅 package，但係佢幫我不斷重錄係冇話要你錄多幾個鐘啊，即刻同你開價，同你加錢，總之就話大家去成就呢件事，做到你得為止咁樣咯，係啦。係有冇灰心嘅嗰陣時？試過，有一次我記得有一次錄完音啦，未錄晒嘅，未錄得好，跟住好多阻滯，咁連埋唔知點解通常呢啲事咧吸引力法則咧，連埋其他事都好多阻滯嘅，係即係揸下嘅車都壞埋，係因為你心裏邊覺得唉，真係搞唔掂啊今日咁。係啦，跟住咧就嗰晚就去支持咗朋友一個 mini concert 嘅，咁完咗就圍埋傾偈啊咁啦，跟住。我都忍唔住，即係好肉酸嘅，其實即係咧好少啲朋友好少見，跟住我忍唔住滴咗幾滴眼淚水，滾咗一陣咁樣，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咁啊，壓力好大咁
樣，一定係就係即係影響，即係我佢哋冇咁覺得嘅，但係好似搞到其他人咁樣，即係啲朋友又擔心，個老師又緊張，咁我覺得就唔好咯。咁啊，直至都叫做完成啦，咁就鬆一口氣啦。係，不過我相信咧，因為始終第一首歌曲啦，即係緊張係好正常，同埋重視，因為我成日都係覺得咧緊張係好事，因為重視嗰樣嘢。係啊，咁所以好明白嘅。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個 MV 咧應該冇咁緊張啦。點解你唔自己拍啫？你會揾另外兩位嘅朋友仔，係咪阿輝同阿桃子啊嘛？係啊。係咯，特登喺廣州嚟同你拍攝喎，係咪？同埋咧，我要講下特別嘅地方咧，當中咧一班嘅年青人咧，其實全部都係咧長天仔嚟嘅，係啦，就係你班仔嚟嘅，係啦。點解先講下先？點解會揾翻自己啲仔嚟拍攝咧？咁首先即係就係好想令到呢件事更加有意義啦。咁我就有一個畢咗業嘅學生叫阿德嘅，咁佢自己而家營運個 channel 都做得好好嘅，咁10萬 followers 上去，咁我就睇住佢成長啦，咁樣睇住初阿 Sir 開 channel 啦，到而家已經自己獨當一面啊，咁樣。跟住我就話阿 Sir 有件事想同你試下玩嘅咁樣，係因為佢都冇做開音樂 MV 嘅，係啦，佢係做第二啲主題為主嘅咁啊，我俾咗個理念佢，我就俾咗首 demo 佢，咁跟住佢就籌辦啦，咁佢就將啲理念又係傾偈啦，將啲理念同我講咁樣，跟住就我都冇諗到俗稱叫玩咁大嘅，咁佢話喂嚟就玩大佢啦咁樣。咁跟住就哇嗰日真係好感動，即係不論佢安排得好好啦，我哋拍好舒服嘅，即係我自己拍嘅時候咧，就阿桃子同阿輝咧就係喺個房間度休息，咁就最辛苦係佢同個攝影師就不斷交替車，因為我哋屬於唔同時空，所以我哋就未必會一齊拍咁樣咯。咁同埋阿輝同桃子都係阿德嘅朋友嚟嘅，係啦，咁啊仗義相助啦，咁我有時都覺得即係因為我自己都中意睇一啲MV 咧，有時係真係有男女主角，係啦，咁就反正佢哋即係都恭喜佢哋啦，佢哋啱啱都過咗大禮啦，咁都不論對我對佢哋一個留念啦，咁咯，跟住成件事感受好深啊，即係亦都冇預計，真係好感恩，就係我第一次見到即係啲學生又大個啦，連埋啲家屬嘅，係因為一個化妝師都係太太嚟嘅，舊生嘅太太嚟嘅。係啦，係啊，跟住就好感動，同埋咧真係時代唔同咯，即係我睇住原來而家啲啱畢業嘅年輕人點解係要中意做 freelance？我睇住個攝影師同阿德咧，我覺得佢哋係發光嘅，所以我唔敢成日偷影佢哋，因為佢哋咧唔係喺度翻工，即係佢哋係真係好熱愛工作，係好投入去做呢件事，咁我覺得哇好感動啊！跟住出嚟個製成品都好好嘅，亦都配咗好多相啊，同埋做咗即係佢有好多配套俾我啊，做咗幾個 trailer 俾我啊，就我自己慢慢整啊，即係我哋呢啲好多嘢好多時候即係獨立歌手都好多嘢乜都要一手包辦，係冇錯。不過我自己睇翻你個後期製作啊，即係影翻住阿長天仔佢哋啊，甚至即係阿桃子同埋阿輝啦咁啊，即係我覺得成件事成首歌曲錯過了沒下次係一個成就咗一大班人，唔單止成就咗你自己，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係好美麗嘅，係啊，所以期待你繼續成就自己人生嘅道路啊！今日多謝晒魏振權，下次再傾，Thank you，拜拜。